Hello，我係 Frankie 啊。嗱，早幾集咧都介紹過大家去食火鍋啦，又去養生館按摩啦。咁亦都介紹過小陳間店鋪仔，我哋去買耳機啊，同埋買呢個充電寶啦。咁今集我哋言歸正傳，講翻攝影。嗱，早嗰幾集咧，我哋講過點樣去做一啲運鏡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你唔可以段段片都揸住個手機，不停咁樣左移右移、上移下移咁去做運鏡啊。咁你段片都會好悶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講講點樣利用一啲運鏡嘅技巧去做一啲我哋特別啲嘅過場，同埋令到你段片咧，其實最緊要就係令到大家睇段片咧唔會覺得咁悶，因為你唔係淨係揸住部手機咧，話就咁樣左移右移咁就可以 OK 嘅，就會覺得段片好睇噶啦。咁亦都講下咧，我哋加埋一啲聲音嘅效果，點樣令到我哋段片咧又亦都係更加富有娛樂性嘅。嗱，咁我哋廢話唔好講，去片睇下點樣做先。正如呢段片段啊，如果我哋向個鏡頭向左移，咁啊移咗之後咧，離開嚿石頭又向翻繼續向左移，又出翻呢個景，咁大家覺得係咪好悶呢？所以我哋咧一定要利用咧兩個唔同嘅景物去製造呢個過場效果咧，先至好睇嘅。嗱，由輕鐵上到西鐵站，由一條普普通通嘅馬路，我哋將佢轉換成一個咧河邊嘅景色，咁大家睇落咧就會有啲特別啦。嗱，咁啊，下次大家拍攝嘅時候咧，都要多啲利用呢啲鏡頭嘅運用咯喎。嗱，咁樣拍攝咧，將觀眾由 A 點帶到 B 點咧，咁個樂趣咧就會好過咧你揸住個機咧不停咁喺個馬路度行，同埋一啲快啲嘅過場。嗱，好似呢一個過場咁樣，由一個鐵路直接去到下一個站嘅站名，再上面地面，咁樣介紹一個目的地咧就冇咁沉悶啦。仲有大家如果記得嘅咧，我上幾集咪講過，叫大家如果去旅行拍攝咧，千祈唔好好似個閉路電視咁企喺原地度自轉嘅。嗱，咁記住啊，唔好一本通書睇到路，好多時都唔好咁樣影。但係有一啲情景咧，我哋係需要咁樣影嘅喎。咁我哋睇下下邊個示範啦。當你影一啲物件好規律嘅移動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用呢個影法噶啦。我哋試下用呢個雲台去用 pan 鏡去 pan 一部車嘅運作。嗱，咁樣睇咧，架車行咗上嚟咧，個畫面係咪靚好多定好多咧？嗱，所以咧攝影嘅嘢唔可以一本通書睇到老嘅。當你見到呢啲情況之後咧，你架相機咧真係要做一個閉路電視機咁樣轉咧，你先會攝取一個咧好穩定嘅畫面，同埋好似鐵路咁樣係一個固定嘅運行噶嘛，所以你一定要咁樣影啦。講到聲音咧，大家有冇留意我上幾段片咧講濕地公園嗰段片啊？開頭嘅時候我咪有啲腳步聲一路行嘅，其實咧嗰啲腳步聲咧都係配上去嘅。咁因為咧配咗聲咧，你就會零舍唔同噶啦。大家留意下，如果冇配到腳步聲咧，咁你呢個開場咧就會比較沉悶啲啦。所以有聲同冇聲咧，個吸引性咧對觀眾嚟講就爭好遠啦。嗱，正如我想揾部手機，冇乜特別啦。咁如果你配咗聲嘅時候咧，你睇我攞部手機咧就會好多啦。咁係咪好睇啲啊？同埋咧會比較個畫面冇咁沉悶啊。嗱，所以喺一啲咧片段裏邊，我哋加啲聲效咧，你覺得係好簡單，其實咧加少少聲效落嘅時候咧，就會非常之好睇噶啦。嗱，例如有啲好長嘅走廊，或者甚至乎你係做一啲係探店嘅活動，介紹俾人睇點樣去間店鋪，但係經過一條好長嘅行人路，好多時大家都只係用快鏡去做嘅啫。但係其實冇話唔啱嘅。但係如果你唔用快鏡，你係將佢做一個更加高速嘅鏡頭，加上少少音效咧，咁就會更加好睇啦。嗱，正如呢個賽格入口，如果你唔加速嘅話咧，由頭帶個觀眾一路行到尾咧，就大家都會覺得好悶啦。咁我哋反正都一條直路，我哋就將佢加速會快好多啦。咁去到目的地之前咧，我哋正常嘅速度再播翻咧，咁睇起上嚟咧個樂趣就會高好多啦。除咗死物咧，我哋利用人咧去做呢個效果嘅。
嗱，用咗幾分鐘好簡單啦，我哋講咗點樣利用一啲運鏡咧去做一啲過場嘅效果，同埋我點樣加入聲效咧，令到我哋段片咧好睇啲嘅。但係有一樣嘢要記住，就係如果你做運鏡嘅時候咧，你嘅手機或者鏡頭係由右至左去做嘅，咁你就每一個運鏡都係由右至左去做。咁你日後去剪片嘅時候咧，你後邊嘅素材咧就會好做好多啦。如果你一時又右，一時又左，左右兩邊不停咁樣搖咧，你出嚟嘅效果或者翻到去屋企嘅時候想剪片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咧好多素材係唔啱嘅，唔啱用嘅，駁唔翻埋嘅，咁就浪費咗啦。咁記住啦，如果你要運鏡嘅，首先你要有構思，你嘅鏡頭點樣移動。如果你係由右至左嘅，你就一路都要由右至左去做，除非你已經構思到一段嘅鏡頭係點樣去發展嘅，咁你就可以跟住你自己嘅意願去做啦。嗱，咁啊十幾分鐘啊，冇十幾分鐘添啊，幾分鐘就講完呢啲咁簡單嘅運鏡啊，接駁一啲過場噶啦。咁啊，大家多啲利用，多啲練習，咁你段片睇出嚟咧就好睇好多噶啦。咁啊，同埋大家記住睇完片，麻煩大家高抬貴手，撳一撳個鐘仔，撳埋訂閱佢，咁我先至俾到咧力量支持我繼續拍片嘅，繼續講埋其他有關於攝影上面嘅小技巧。咁啊，下次諗到啲咩新嘢嘅時候，再同大家見面。我係 Panky 啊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